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靜心嘅時刻，揾一個舒服嘅姿勢坐低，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合埋雙眼，用個鼻吸氣，慢慢呼氣，放鬆、放鬆、放鬆。再嚟一次，用個鼻慢慢、慢慢吸氣，感受一下空氣吸入到你嘅心口，再落到你嘅腹部，然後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咁樣呼氣，就好似要吹熄一支蠟燭咁樣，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呼出，放鬆、放鬆、放鬆。再嚟一次，吸氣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閉氣，一、二，呼氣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你可能會發現個腦入邊成日有好多嘢咁樣跑嚟跑去，冇問題嘅。呢啲念頭嚟嘅時候，你唔需要急住趕佢走，你只需要話俾自己知，我而家先係最重要，我而家先係最重要，我而家先係最重要。然後將你嘅注意力慢慢、慢慢咁樣帶返嚟自己嘅呼吸，再一次深呼吸，想像一下壓力同埋緊張，好似煙一樣，慢慢咁樣由你嘅身體好自然咁樣飄走。想像一下緊張同埋壓力，就好似煙一樣，慢慢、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咁樣由你嘅身體嗰度飄走。好，而家可以慢慢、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張開雙眼，或者將你嘅注意力帶返嚟你而家所在嘅空間。記住，無論而家係幾多點，你隨時都可以停低落嚟，做返幾下呢一個深呼吸。多謝你陪我一齊靜心，我係阿迪，我哋下次再見。